面 QT 翻嚟啦。好，翻嚟第 N 節啦，第四節啦，第四節出翻面 QT 啦。原來河馬仔同魯賓遜繼續講第三場4番千四米啊，40分至60分區域。咁啊，呢場馬有個轉倉馬啦，皇帝指令啦。咁啊，其餘成堆馬嚟講，喂睇落即係叫做冇乜叫咩？舊年新勝就雙龍出海啦。喂，其餘啲馬跑落麻麻地嘅啫咩？係啊，好多都係即係有啲啊處女馬啦，咁啊有啲啊即係5班啦，有啲又唔係呢個路程啦，即係比較係即係睇落係低水準啲嗰啲千四咯，即係好唔明點解即係芙蓉威龍唔跑呢場咧？係啦，做乜想琴日即係跑嗰場谷數1200咧？即係好唔明啊！即係有陣時練馬，即係幕後部署啲嘢，即係大家即係有不同嘅見解啦。有啲係正頭正路啦，有啲係即係摸不着頭腦噶啦吓。唉，算啦，即係可能有時奇招制勝咧，咁啊睇下制唔制到勝係題外話啦，就吓。唉，咁啊1號雙龍出海，咁啊雙龍就11，咁啊11檔就何澤堯。咁啊今次其實講真啦，舊年其實贏嗰場都算係咁噶啦，即係講真都熬咗好耐，結果啊緊即係叫操控都冇速啦，頂住隻一路黐住嘅愛蓮雪同埋喺佢後面嘅最有型。咁啊兩隻馬係咪好高咧？你睇到愛蓮雪今年跑到幾耐就知啦。咁就講真11檔就神速係真係靚嘅，助手跳一段隻馬即係4題進展嘅，但係講真呢場馬即係雖則用何澤堯減嗰10磅，舊年其實阿楊明倫都1、2、3磅贏，今場對手雖則話弱，但係弱極你真係講真入面係有一堆快馬喎，同埋外面都係有一堆快馬咧，就好難跑喎呢場。係啊，呢隻雙龍出海我就揸住2個 point 唔揀佢嘅啫，即係第一個咧就係隻馬即係復出咧，之前冇試閘啦，第一樣，第二樣就即係火氣方面，佢未開氣可唔可以放得到咧？第一個疑問，第二個疑問就我唔係好中意買何卓堯啲前領馬嘅，因為即係可能上季呢個開心動力嗰個陰影太大啦嚇，咁啊呢位騎師都係即係跟住披繩居中後上會比較好啲嘅。你睇翻呢個阿何澤堯贏過幾多隻前領馬咧？5個。係啊，即係佢喺步速控制方面咧都仲係差些少㗎，所以今場都係呢隻雙人出海開下氣先啦。咁啊學阿偉達先啦。咁啊2號愛拼者勝啊，咁就用到阿潘頓啊，咁啊呢隻馬神化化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就試過贏4個幾馬位，跟住可以求再跑嚟地要輸4個馬位啦，跟住球又係表現唔係咁好啊。咁啊當然啦，即係睇用翻潘頓啊，叫做有翻信心嘅。咁啊隻馬其實跑1400就呢個路程幾好㗎啦，講真至少贏過2場，1場 Q 啊。咁啊一檔咁無疑係有個即係爭勝嘅本錢嘅。不過我真係唔知點解，因為你知愛拼者勝咧神操，如果你見到佢靚嗰陣咧，乒乒乓乓啊，隻馬咧即係吹佢好勁啊，好辣㗎。如果你見到佢夜馬嗰陣時咧，今次我就睇唔好多個鏡頭啦，踱步又係啦，跳練馬師快跳3段都係啦。咁啊感覺上就好似爭一場溫，不過加到去到呢個而家57分咧，即係唔知係咪嗰場贏得太堅嘅關係咧？唔知係咪57分，我真係驚一個阻力嚟㗎呢隻馬。咁啊，即係愛拼者勝就今場係我嘅首選啦，即係同馬主出2隻啊，即係大家即係家族㗎啦，咁啊同埋零距離一齊出啊，即係一齊出晒佢幾隻馬啊今日，即係今日都好多呢啲情況喎，即係個馬主咧就安排幾隻差唔多嘅，譬如紅衣叻咧同紅衣司令又一齊出啦嚇，係即係其他即係好多呢啲情況啊，咁啊可能約埋一齊啊，可能有啲玄機都未定㗎，咁啊大家可以從呢個方向去諗下啦。如果跑馬方面冇乜頭緒嘅嚇，咁講翻呢隻愛拼者勝咧，上季贏嗰場啊真係厲害到不得了㗎啦，因為前快後快啦，咁佢走得埋對手啊，所以之後嗰幾場咧之後嗰幾場都係有飛嘅，咁但係表現就失望啲。跑泥地嗰場咧就何澤堯又係留得太後啦，咁同埋跑濕泥對住8發8中啊，咁冇得講噶啦。咁同埋歡騰之後即係跑埠谷都贏馬咧，咁所以嗰場發揮差些少而輸咧，跑到第4已經算出色啦。咁之後嗰2場點解會輸咧？一場咧就係輸俾郝威星嗰場就慢披勝，
嗰隻馬咧就留到去個頭揈下揈下而輸嘅。咁之後嗰場輸俾精英財星咧，咁你睇下精英財星之後，星巴都贏啦，同埋嗰場咧亦都係有一即係隻馬好似有些少厭戰之嘅感覺啦，都係喺個取位上係有啲問題嘅。咁會唔會呢隻馬係優出會比較好些少咧？因為同埋新鮮感會比較好些少咧，因為之前咧係啱一轉馬房咧，隔咗成個幾兩個月出咧，就可以大勝4個幾馬位啊！咁今次咧嗱又換騎師啦，換阿潘頓，即係呢隻馬咧嗰個陣上面咧比較難穩定走勢啦，咁啊用阿潘頓會好嘅，咁啊今場咧仲要之前用阿潘頓亦都有個上名記錄啦，所以今場咧就雖則我唯一擔心一樣嘢就係喺9月18號到25號嗰個星期咧就缺咗貨，佢係有跳但係就冇咗快跳咧就係踱步，咁嗰個咧就有少少疑點喺度，但係之後跳翻啦，咁啊睇個preparation 咧都尚算正常嘅，咁啊睇下呢場咧，如果佢跑得翻嗰日贏4個幾馬位嘅水準咧，即係真係估得仲係新鮮感特佳嘅話咧，咁今場就冇咩對手夠佢跑㗎咯。咁啊睇下點啊，即係講真係啊，真係唔夠跑㗎啦，講真啊。咁就3個金賽，咁啊上次何澤堯其實結果咋，真係同隻健康藍會鬥燒啊，咁啊燒到入轉彎散到咁嘅，輸出過嚟馬位感覺上麻麻啦，隻馬其實講真一向都灌注力覺得唔夠啦，個步咧唔夠開揚啊隻馬，即係人哋攬一步佢攬步半咁之類啦，咁啊13檔難跑啦，要放點夠雙龍出海啊，要留就更加算數啦。呢隻就父係日本馬嚟嘅，叫做係啊，咩 Black 之島嘛，係啊，咁呢隻就長途馬嚟嘅，咁父係都贏到1800、2000米啦，咁距離香港都已經初期跑長途啦，依家縮翻嚟跑短途，即係薛達志都係覺得隻馬氣量未足夠嘅啫，上一場加個眼罩上去就搞死人啦，即係搞死咗隻健康藍會啦，喺個內欄度頂住咗隻健康藍會，搞到健康藍會就冇咗條欄就冇命啦嚇。咁呢即係上場就係何澤堯啦，即係如果今場跑得出咧，就只可以真係嗰個數據好厲害啦，何澤堯換人就搞掂。如果呢隻都得就好唔掂啊嚇，咁正常地跑呢隻馬就應該再縮程咧，咁再難跑啲嘅。4號越跑越有，咁阿張議員嘅喎，咁都原來未變過喎隻馬，咁成日覺得隻馬咧感覺上就細細粒粒啦，又係即係呢隻 Felta 仔都奇怪，我成日覺得 Felta 仔咧都略為會快，即係會略為即係點講，即係佢彈出腳會好彈啊，同埋咧都會略為快閘少少，呢隻又唔係啦，感覺上隻馬咧就神操唔靚喎，即係講真啦，跳一段冇嚟火氣啦，咁又呢隻馬又即係有啲汗又細隻啦，細細粒粒咁樣。之前有啲龍潭啦，試過幾鑊噶啦，上場接落去冇喎。講真，感覺上幾曳嘅。其實講真，以阿蔡嗰手馬嚟講，呢隻係直情覺得係唔在狀態㗎啦。哇咁嚴重啊！唔在狀態。咁今場我都有繼續揀呢隻馬嘅。其實嗰個原因都係即係覺得即係上季啲表現係。即係後期係比較失望些少，早期咪覺得哇會唔會又係一隻新星啊？咁阿韋達騎2點落1點落都跑得近嘅喎，咁即係但係點解之後越跑越衰嘅咧？咁始終都係覺得點解佢之後走去跑啲1600、1800米咧？咁你睇翻嗰個血緣啦 Fantasia Gold Blues 都應該係偏短啲嘅性能啦啩？咁仲走去跑1800有冇搞錯咧？咁所以其實佢跑呢個1200、1400咧，入圍率係好高㗎，同埋次次都跑得近嘅。咁上一場復出咧，跑嗰場1200米係比較慢 pacing 啦，即係第一段24秒幾嘅，咁所以其實都好難去改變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個田將同父子兵就一路守好位之下跑得好嘅。咁呢隻越跑越有住沿途喺貼住條欄跟跑啦，咁當 warm up 一場。咁今場即係睇落環顧就對手就更弱啦，同埋增程跑1400米會唔會跟翻前些少咧？就估計都可以嘅。咁睇下會唔會突然間蔡約翰啲馬又神勇啦，咁
你都知呢個馬房近排都係咁嘅情況㗎啦，有好多賽績比較平嘅馬，突然間可以變身得好緊要啊嚇！啊咁勁咁啊有話咁啊睇下會唔會第二隻上話嚟㗎咯咁啊5號精靈咁啊用到阿毛生啊二檔咁啊好似都幾好喎，跑過第4㗎，輸贏賽分10個馬位㗎咋講真嚇，不過嗰場4隻馬跑啊咁就講真啦，睇翻神操都如果有睇嘅都知唔要得㗎啦講真，哇啲步出嘅直不甩啦，對前腳又遞得高啦，後腳又唔夠力啦，咁啊算啦啊呢隻馬就阿毛生今次嘅第一隻馬喎，嚟發叢林嘅第一隻馬喎，熱身啊跑4000今場跑，即係阿毛生嗰次贏4000米，依家跑1400米喎，咁啱啊！咁啊，同埋呢隻馬咧，即係 Chestnut 嘅Daniel Dancer 啦，相信都係偏長性能些少嘅，咁質素我覺得就即係喺4班你成熟之後跑1里咧，應該係有馬贏噶，隨時今季都會有表現嘅。咁啊，但係今場1400米咧，就如果佢今場贏得嘅話咧，起碼有25分喺手噶啦嚇。咁我今場就揀唔到啦，因為3歲馬要孭到127磅嘅愛爾蘭馬咧，仲要偏長性能，個難度都幾高下㗎。 6號勇提飛咁啊，講真啦，上場個第4叫做係即係容中取巧嗰類嚟㗎啦。咁啊，結果啊輸3個馬位麻麻地啦，感覺上咁啊同又輝華同場嘅，咁啊加上神操講真一路以嚟呢幾次嘅爬賽事咧，神操起嚟咧都係覺得冇火氣嘅。咁啊同埋即係肌肉感線條又係唔夠啦，即係呢啲馬都係回緊氣階段嚟㗎啦。呢隻就1200都唔得，咁1400點揀咧？咁都係揀唔到啦。咁啊，秋皇帝指令咁啊，講真就轉咗阿摩度啦，隻馬養壯咗少少，不過睇翻個泥閘就起步都唔係咁快，咁啊拖住嘅啫。咁啊，今次阿白山牙停賽咧，用到盧大愛德，咁就睇翻盧愛德試到一課草地閘啦，感覺上咧係起初咧阿盧愛德咧有比㗎，咁啊。但係又冇快嘅隻馬，佢又雖然話冇頂頸啊冇額頭嗰種即係抗拒感，但係就感覺上咧唔及阿摩去試草地閘嗰啲馬咁爽嘅，咁就可能隻馬咧係咪要再掃？即係我成日覺得隻馬雖然話喺度跑1400啊，但係講真呢隻馬咧，我成日覺得即係原來喺紐西蘭咧呢隻馬跑1400咧輸過俾隻氣定神閒嘅，咁就感覺上就呢隻馬真係咪喺度超？我有懷疑嘅，其實講真，我真係有懷疑嘅對呢隻馬，因為始終覺得呢隻馬個步咧，始終都係好似 one pace 馬咁樣嘅，即係你好難走得甩呢扎喎，有時就呢隻馬即係嗰個8月嘅時候就有啲健康有啲事啦，即係話佢隻左腳不良於行，咁啊攞隻右腳去承受身體嘅壓力，跟住就搞到隻右腳嘅腳腕發生嗰個點。讀我都唔識讀啦，骨咩啊？我都唔識讀咧。總之就即係有個腳嘅問題啦。咁依家就轉咗馬房嚟呢個大摩嘅馬房啦。咁呢個今次賽前嗰個功夫就做足㗎啦，即係一貫即係大摩對付轉倉馬嗰個手法，咁試閘啦、草地啦都用晒出嚟㗎啦。咁戰啲就唔使懷疑嘅，咁啊睇下佢跑得出幾多成水準啦。我就有兼顧到呢隻馬嘅，因為覺得功夫啊做晒啦，咁啊睇下陣上佢搞得到幾多出嚟啦，都幾多改動㗎，即係換騎師啦、換馬房啦、換晒成堆配備啦，即係一個有可以憧憬嘅理由喺度啦，所以我就揀咗都有揀呢隻皇帝指令嘅。哦，原來累贅個贅字嚟㗎嗰個，即係點解啊？真係唔識解啦。多餘嘅嘢咁解，導致右前門發生骨贅啊！係咯，真係要查先知，呢啲要俾少少時間我。咁啊呢個講一講，不如下次先再講啦呢樣嘢。好，翻嚟一陣再講。